大家又話我揸次啊！呢台車咧就係剛剛買翻嚟嘅二手車嚟嘅。佢上一任車主咧就應該係呢個故障到40嗰時候錯下咧，跟住佢就度都搞唔好。依家佢就連台車都賣咗啦。咁啊，依家又到下一任車主，佢就揾到我啦。佢就叫我哋幫佢睇睇佢可唔可以影得到。嗱，咁我哋而家上車試一試，睇佢係咪到40公里嗰時係錯。呢個擺到唔錯，好明顯錯得好低啦，好似真係有個乾濕火咁，好犀利覺得。我估計上任車主就係咁樣賣嗰個車好似車震。佢就到40，佢話開到60啊唔錯啊，再試高速咧。依家上咗50都停陣啦，50仲有少少，過咗60啊好停啦，就係低速嗰時，呢種原因多數都係配氣啊，配氣配得唔啱，咁我哋而家翻去直接檢查嗰個配氣系統就可以啦。我頭先出去試過車，確實係即係發動啲介入嗰時候錯得好犀利。咁啊，感覺上係嗰啲配氣唔啱，即係都還落去啊！佢喺出面檢查過啦，好多人都有叫佢換呢個 EGR 同埋嗰個噴油嘴高壓班啊，高壓班佢已經係換咗3個啦，呢3個仲有一個未換。咁啊，車主要求咧，我哋唔可以更換任何嘢，就幫佢搞好。咁我哋而家拆出嚟重新調過呢個配氣機構，睇下整唔整到先。嗱，咁台車已經搞咗啦，而家出去試車，睇下仲有冇突錯。我頭先出去試過車翻嚟係突錯感係冇啦，證明我哋調咗呢個運氣係有作用嘅。所以我同你哋講，呢台車先幾年，按正常嚟講係冇咁快壞嘅，你就算換咗上去都未必能得。所以整車一定要針對故障點嘅維修，唔好話立亂換嘢。